英台，英台，你咪個咁細佬哥脾氣得嘅，實在你頭先講嗰個問題，我心都好贊成你嘅。你估我唔知你講得啱咩？先生說話偏偏地嘅，你我父女子議論神奇。你在課堂時見先生英勇有流利，妙語生花取了文壇聲之奇。賢弟，都係你呃，梗係啦，一打雙額結義真知己，要為女子殺盡還利，弟性情在理必爭取，少任得人哋。何況秋華相也得，你同情確係奇。同唔同情都好啦，我為你啊，衫都勾爛咗啦，你睇下。你除出嚟，我同你補翻佢。你同我補？嗯。嗱，你真係要補？你真係要補？奇，你一雙耳仔，你鋭穿確係奇。念針引線又咁叻，添叻更重奇。喂，你實際男定女？請勿見氣。你雙耳鋭窿我，所以話奇。說話好神秘，態度好神秘，確係難知興心理。念針引線平常事，只需一件才是學會，你點算係奇？銳耳係完全父母阿姨，想我根基怪俗奇風，不得講理。哦，原來你阿爹阿媽同你女仔一樣啊！民間嘅風氣好多都係咁嘅，真係對唔住啦！一場誤會，你唔會怪我嘛？對唔住，祝賢弟。哦，唔緊要。相公啊，咩事啊？有封家信。英台，點解你睇咗封家信，好似咁唔安樂咁呢？你睇下。英台知悉，你母病重，請即回家省事父治。咁你點啊？我想即刻話俾老師知，我聽日翻去。咁都好嘅，你阿媽病重，應該要快啲翻去啊！